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睇下我哋嘅筆袋。咁我咧就自我介紹一下啦。咁大家可能都識我噶啦。咁去翻我嘅頻道睇啦，就一定會識我嘅。咁第一就係擦膠啦，擦膠。我嘅擦膠係呢一個藍色呢嚿。隔離嗰個咧就係刨筆機、鉛筆啦。跟住逐一同你哋講解先。間尺啦，同圓心、熒光筆呢支係啦。跟住就係漿糊筆啦，漿糊筆係啦。跟住再睇下入邊仲有咩？好似冇咯。仲有一個筆蓋啦，呢啲筆蓋都唔使講噶啦。呢啲頭先可能有些人睇唔清，咁我再俾你睇下啦。呢個熒光筆肯定知噶啦，漿糊、圓心、間尺啦。咁係啦，咁下期視頻就會介紹多啲嘢嘅，係啦，拜拜。